叫戴老師啊，咁咧我喺協康會呢一度咧係一位做咗2年半嘅幼兒教師嚟嘅，係啦，咁我咧喺呢間中心咧都有教過一啲學習遲緩啊同埋自閉症嘅小朋友嘅。我依家咧就準備定陣間同小朋友上個別堂嘅教具啊，因為咧有啲小朋友咧寫字可能咧未掌握到個空間啊，咁所以咧我就會用熒光筆啊，又或者一啲虛線咧幫小朋友寫咗個字先。好，我哋上堂啦。好啦，今日咧我哋會學3樣嘢。第一樣咧，我哋學時間，學幾多點鐘。咁我哋依家咧就會去校車嗰度咧接小朋友返學嘅。媽咪，喺度等候。早晨，主任。哎呀，帶翻個樣出嚟先。手仔，小朋友咧，佢哋翻到嚟咧就會有1日嘅流程啦。咁佢哋會食早餐啊，做個人工作間啊，跟住咧就會做今日星期3會做嘅一啲項目啦，例如睇圖書啊，單元主題。每一次做活動之前咧，佢哋都會先嚟攞一張時間表去嗰個區域度，例如今日食早餐啦，就會擺喺個袋度，然之後就會去佢哋所屬嘅區域嗰度咧進行活動啦。手仔扶住個碗。佢始終咧，SEN 小朋友佢哋容易有一啲嘅情緒出現啊，咁就會有一啲嘅行為咧，我哋需要去幫佢冷靜翻、安撫翻佢哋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要好需要咧去一眼觀察，去望住小朋友，佢哋會唔會突然之間有情緒到啊？我哋就要即刻去諗方法咧，去安撫到佢當刻嘅情緒，等佢個情緒咧唔會蔓延落去咯。Hello， 雀仔，你叫咩名啊？Hello， 我叫做烏鴉。佢叫咩名？烏鴉。烏鴉喎，烏鴉咧會嚟呢度都想浸暖粒粒嘅溫泉喎。你去咩顏色嘅溫泉啊？粉紅色。係啊，粉紅色啊。拜拜。拜拜。好啦，我哋而家慢慢起身洗個手，因為陣間我哋上主題要試食。依堅。佢啊，我嚟啊！陣間你收到龍鬚糖嘅時候，望一望佢個樣係咩顏色嘅？嗱，我俾個匙羹你，你可以用匙羹，或者頭先我哋洗乾淨隻手，你可以攞手仔揸住揞都 OK。食嘅時候，碗要擺喺個嘴下面。如果唔係就會食到好污糟，係啊，好污糟。好啦，請坐好。哇，好勇敢啊！頭先你哋有事，唔好發出聲音，咁樣冇禮貌。唔篤，咁樣擺喺度揸住，做得好，好安靜啊！你哋咁樣有禮貌。喺特殊呢一度咧，我一個人係負責睇我嗰組6個嘅小朋友，咁所以咧，我係好需要好熟悉小朋友嘅特質嘅。係啦，咁我對住SEN 小朋友咧，我亦都要俾更加多嘅耐性啦，更加多嘅愛，係啦，咁先至咧可以去教佢哋去做翻啲啱嘅行為。今日咧，我哋會整一個熊貓嘅作品喎，黐晒啦，係咪啊？好，擺埋喺上面啦。係。好啦，係咪差唔多啦？將你個熊貓頭黐埋落去就成功啦。呢個唔用㗎。食咩餸咧？菜先。呢個係咩菜？白菜。白菜。係啦，咁我哋依家咧準備筆飯㗎啦。呢個咩嚟㗎？頭先攞到你。我哋依家食完飯，攞午睡時間表，去瞓覺啦。好啦，過嚟瞓覺。請坐低除鞋，將隻鞋仔擺喺床下面。善老師，咁我去食飯啦。好啊。咁咧，我哋依家咧去食飯，小朋友咧就會交俾我嘅 partner 咧，幫我睇住佢哋瞓覺先嘅。咁我個 partner 咧就會陣間先至會食尾圍嘅，我依家走去食頭圍啦。
啦，開燈啦，唔該小朋友，請起身，着襪着鞋。好，踩好原字，望住，得唔得？可唔可以，乖女？得唔得？做定唔做㗎你？做定唔做㗎？做係咪？好啦，俾機會你啦。哦，叻仔，真係。教嘅時候就會發現啊，原來呢個譜係好闊嘅，係啦。咁小朋友個差異亦都好大嘅喎。咁每一位自閉症小朋友，無論佢嘅症狀啊、愛好啊、行為情緒啊，甚至去安撫佢哋嘅方式咧，都會係唔一樣嘅。咁我哋亦都有唔同嘅教學法嘅喎，例如有結構化嘅教學法咧，去幫小朋友知道佢每一日要做啲乜嘢嘅。我哋都有跨專業團隊嘅合作啦，例如頭先我哋上堂見到有治療師會同小朋友一齊上堂啦，咁嗰位咧就係物理治療師啦，咁仲有其他治療師都會一齊上堂嘅。返呢份工先有機會同小朋友集邊。好啦。拜拜，郭姑娘，拜拜。先望前面，各位媽媽，係啊，打嚟咧想同你講聲咧，阿仔佢今日喺學校咧，有少少鼻水啊。做完佢哋放學之後咧，咁我通常咧就會可能做下啲文件嘅工作啦，例如出功課啊、預備教具啊咁樣啦，或者同家長去分享佢哋一啲嘅學習成果嘅。咁我哋都會喺呢段時間咧聯絡家長嘅。咁雖然好忙碌啦，但係都覺得整日嘅活動咧同小朋友相處都好開心嘅。如果同學仔都想喺特殊幼兒教育方面發展，又或者只係純粹讀幼兒教育嘅話咧，都不妨及早準備喺揀科嘅時候報讀包括特殊教育嘅課程。咁將來無論教 SEN 小朋友，又或者去主流嘅幼稚園都會有用，因為咧喺主流幼稚園都會有機會教到 SEN 嘅小朋友嘅。